錯啦。大家應蠢蠢欲動啊！喂，我細聽出，定格動作，我哋又等埋肥仔嗰邊，睇下呢個最震撼啊！定格得嚟有動感，好，我哋咧即刻邀請我哋嘅霹靂舞中國香港代表隊成員 B-Boy So Green 快啲為我哋評分啊！驚佢哋咧，大家隊友嘅肌肉支持唔住嘅，驚。我係 hold 多陣嘅，其實。我哋都中意睇嘅，其實。係咪想去 hold 多陣㗎？力嘅鬥爭啊！呢個係。好，咁我覺得就右邊嘅好多啦，因為佢做咗個 freeze 啦。咁但係咧，係啦，咁左邊嘅咧，肥仔嗰邊咧都會係做咗個好配合嘅動作，因為呢個運動除咗個人咧，都係好講求呢個團隊合作嘅，只不過今次係配合咗另外嗰隊啫。咁我就覺得都非常好啦，咁我覺得都係兩邊都打和嘅。OK， 都係打和嘅。咁所以換言之，3個回合嘅結果咧就係全體勝出嘅，恭喜晒！好啦，多謝晒咁多位嘅血汗同埋有少淚水，同埋我見到阿肥仔好似有啲頭痛咁樣，有啲暈嘅係嘛？好啦，你都有出下汗嘅，但係最力空調嗰啲好似都係主要係肥仔。OK， 好多謝晒咁多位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嘅記者會咧都嚟到尾聲。